首先第一步就係要度同埋去裁剪呢啲竹篾，咁我哋就要剪做3個規格嘅。第一個呢就係72cm 嘅，不過剪嘅時候要留翻2.5cm，所以就75cm 啦，咁就一共要3條。第二個呢就係要54cm 嘅，咁同頭先一樣要留翻2.5cm，咁就一共要2條。第三個呢就係要45cm，咁一共要2條啦。咁呢個呢就唔使去預留翻2.5cm 嘅。剪完就可以開始整啦。咁我哋第二步就係將呢啲竹篾拗彎佢，令到佢變成一個個圈圈咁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整咗72cm 嘅竹篾先啦。頭先預留嘅2.5cm呢，就係為咗喺呢一步嘅時候將佢哋重疊，跟住呢就用紙膠帶將佢捆成一個圓圈咁樣嘅。之後就整54cm 嘅竹篾，咁就用翻頭先同樣嘅方式將佢翹成圓形，跟住就固定啦。45cm 嘅嗰2條竹篾呢，就攞嚟做兔仔嘅耳仔嘅。我哋一路整嘅時候呢，就要一路加熱翻耳仔嘅頂啦，再慢慢屈翻兔耳嘅形狀出嚟。屈完形狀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紙膠帶呢將佢紮起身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呢，我哋已經預備埋另一隻耳仔啦。跟住我哋就要攞翻頭先整嘅嗰個72cm嘅竹篾圈圈啦，攞住圈圈嘅尾部加熱佢，慢慢拗做水滴形嘅形狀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哋已經準備好晒所有嘅圈圈啦。下一個步驟就係紮啦，咁我哋就將頭先整嘅3個水滴形嘅竹篾圈交叉疊放，跟住呢就喺個底嗰度用膠紙黐上去。紮嘅時候呢，就要將啲紙膠帶交叉咁樣紮法啦，咁就希望將佢紮做一個米字形，可以成個結構穩定一啲嘅。另一邊亦都係同樣嘅紮法啦。兩邊都紮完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54cm嘅細圈圈加上去。紮呢啲垂直嘅竹篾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十字紮法去纏繞呢啲嘅紙膠帶啦。紮嘅時候都要睇下你紮得啱唔啱，有冇紮歪到啦。我哋就要將竹篾上面每個嘅交接點呢，都用十字紮法將佢紮好啦。紮完一個就可以加埋另一個上去繼續紮啦。紮晒成個主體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隻兔仔耳仔上去啦。兔仔耳仔都係同樣嘅紮法，不過我哋就要喺兔仔耳仔尾嘅地方嗰度紮多2下，咁就會穩固一啲嘅。而家就紮完成個兔仔燈籠嘅骨架啦。下一步就係要將啲砂紙撲上去啦。我哋可以將一大張嘅砂紙剪成唔同嘅等份先，再按住骨架入邊格仔嘅大細去再剪細啲，將一大張接埋一齊，跟住再剪開佢就可以變做好多張細嘅，咁就可以方便我哋去撲啦。度一度格仔嘅大細，再修剪一下，咁我哋就可以用酒精膠黐上去啦。黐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一路黐一路去檢查翻佢有冇巢啊，有冇接位咁樣啦，跟住就一路撫平翻呢啲嘅接位啦，咁就先可以令到佢會透光得均勻嘅。我哋撲啲砂紙上去個骨架度嘅時候呢，就算嗰張砂紙呢個範圍超出咗嗰個竹篾呢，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可以黐完嘅時候呢，再修剪佢啦，咁樣一樣都可以令到成個燈籠佢透光係均勻嘅。整完身體嘅部分呢，我哋就可以處理耳仔啦。用砂紙測量翻大細之後呢，每邊留翻1.5cm 再去剪啦。黐嘅時候要喺竹篾嘅表面嗰度搽膠水啦，跟住黐咗張砂紙上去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預留嘅邊位貼入去，跟住用膠水黐實佢嘅。咁兔仔燈籠呢就完成咗啦，我哋就可以開始下一步裝飾啦。參加工作坊嘅同學仔呢，就可以用翻我哋提供嘅顏料同埋畫筆呢，自由咁喺自己嘅兔仔燈籠上面呢畫一啲自己中意嘅圖案，例如幫佢畫對眼啊，畫個嘴啊，或者去加啲你中意嘅圖案咁樣啦。最後喺兔仔嘅後邊加翻一粒毛毛球呢，做佢嘅尾呢。咁我哋成個燈籠嘅工作坊呢就完成噶啦。呢個呢就係製成品啦。大家如果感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報名我哋工作坊一齊參與㗎。